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安娜。今日呢，就係要嚟介紹呢一盒嘅卷紙用嘅盒啦。咁係啦，係淘寶買嘅，但係佢應該係嗰啲送貨員呢掉嗰陣太大力啦，結果就裂咗啦。咁就要我自己黐入，佢又冇幫我黐，咁實在太大盒，我哋就要轉一個場地嚟影啦，係啦，咁樣就得啦。咁啊，第一樣我就擺喺呢度攞啦，因為太大盒啦。我張台又高得滯喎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就開始啦。咁依家就打開咗睇啦，呢度就一個裂痕，好樣衰，本身應該好 perfect 嘅。咁第一個就係一樣嘢，我都唔係好知係咩，哇，三角形。哎，唔係，呢個正方形、圓形、三角形，有咩用㗎？係咪攝張紙入去㗎？我唔知喎。我係一個新手，所以我係唔知呢啲係咩嚟嘅。可能我遲啲我就會明。咁我就下一個啦。下一個我知呢個係咩嚟嘅，但係佢仲一穿有個窿嘅。我見過我老師用呢個，我老師就我可以攞張紙嚟示範一下，咁就大家等我一陣啦。好啦，翻嚟啦，咁就出面有啲少少雜音，就唔好介意啦。見到老師呢，就係咁樣先攝張紙入去，跟住就點呢？開始捲咯。我見到我老師係咁樣嘅，咁就一開始啦，捲。哎呀，捲，我唔識用喎。咁呢個啦，你入去啊你，入咗去啦，捲啦。好啦，就擺喺度，跟住一直捲，跟住就會出嚟噶啦，係咯。睇大家有冇睇到？捲咗入去就會喺從另一邊出嚟，但係呢，佢捲出嚟似咩呢？好似牛皮紙咁樣嘅，係啦，係咁噶啦。佢本身咪短咗嘅，佢依家變咗咁短啦，但係一掹翻直佢就變咗好長啲，變咗有彈性啦。我哋再整多次，都幾得意下啦。即係你掹嗰一刻係會覺得哇有彈性嘅呢張紙。我哋嚟捲啦。咁其實佢個板係攞嚟做咩呢？我都唔係好知。我係一個新手。係咁樣嘅，可能可以攞嚟整牛皮紙啦，同埋點解可以穿咗個窿嘅？淘寶有咁衰嘅咩？我係請我嘅阿姨幫我買，幫我代購，咁都其實唔係，咁佢就直接同我買，幫我買，就我就冇俾翻錢佢，因為佢係我阿姨啫嘛，佢就直接送咗成盒俾我咯。我真諗住淨係叫佢同我買筆，同埋一個係做咩嘅呢？裝白膠漿㗎，各位觀眾，我唔知。如果係識得捲紙、顯紙，佢個名叫顯紙㗎。咁如果有觀眾係識呢啲呢，你可以留言喺下面同我講咯。仲有兩支嘅白膠漿。普通嘅白膠漿冇乜嘢咁好啊，兩支。仲有一個喎，呢個我屋企有喎。呢個我去餘下活動都有㗎，可以吉住啲布，跟住方便縫㗎。點解顯紙都要用嘅？我唔明啊。跟住仲有呢一個貼紙之類嘅啦，可以做裝飾。係咯，好平常嘅東東，出面都有得賣。跟住仲有呢一個，我唔知係咩嚟㗎。係啦，如果有人知嘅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聽啦。我呢啲全部都冇開封，因為我都唔知係咩嚟。就寫住1、2、3、4、5、7、8、90咁樣，好一條嘢啦。
又唔可以捲，係做咩嘅咧？係啦，下一個，我知呢個係咩？掹出嚟，跟住有一個嘢就插，跟住捲啦。咁因為我自己都未開就唔想啦，係有沙沙聲嘅。我一陣間會開啦，咁我一陣間開。跟住就係，哇！俾咗把鉸剪我。OK 啊！哇！呢個咩？Oh my god！ 電子嘅卷字筆啊，好似要入電池嘅喎。我睇下個說明書先。咁樣再拆開佢，再拆。有電池咯喎，係咩事啊？佢有電池咯喎，咁好嘅，等我用咩嚟㗎？咦咁樣一聲，各位觀眾應該可以聽到啱先，咁就係啦。咁勁嘅呢個好貴咯喎，一定係咯，佢係顯紙唔係卷紙咯，顯。敷衍個顯，哇咁恐怖！黐線，我好驚啊！會唔會整到手㗎？我哋嚟試下啦，試下佢。跟住佢話左手扶住，跟住右手按掣。What the fuck？嚇死我！真係1秒鐘捲完喎，大家可以睇到。我諗到我覺得我掌握到技巧啦，就係你咁樣按住個邊邊，按上面好恐怖，跟住就咁按咯。做咩覺得有啲似電子交叉？我哋或者陣間再俾大家睇下，好恐怖啊！ Oh my god！ 黐線嘅，嚇死人啊！佢好似係有送電池嘅，係佢有送電池俾人，俾我，咁我就唔使自己裝。其實係我裝嘅，我裝嘅。有個黑色嘢喺底度喎。哦，個夾啊！我有啊，我砌模型都有㗎，就係咁㗎啦，一個尖，我嗰個係冇咁尖嘅直不甩嘅，係啦，就夾起，即係例如話呢個係一個好細粒嘅東東，你就要夾起佢，再擺落去黐，咁樣啦，係啦，呢個冇乜特別嘅。仲有就係一大沓嘅紙，我唔知我已經要買晒佢。同埋我咁樣介紹係咪？我好似覺得我係望住呢邊介紹，就俾嗰邊睇喎。我傻咗，好啦，轉翻嚟一大沓嘅紙 ，what？ 仲有分長啲㗎，佢呢個係有長啲，跟住呢個係短啲，但係個顏色咧一樣㗎，個厚度係咪一樣㗎？個厚度都一樣㗎。我不幹啦，咁大沓。顏色一樣，厚度一樣，噴血。呢度就有啲普通嘅筆喎，但係唔同嘅咯。呢一支應該係篤嘢㗎啦，呢一支係捲㗎啦，呢一支係粗啲嘅紙啦。大家有冇睇到佢個間隔係多啲嘅？呢
跟住呢一個咧就係比較長嘅字，講錯咗，呢個係捲嘅，呢個篤嘅，係咯。我承認我拍片好衰。仲有一個托板人仔，跟住下面仲有一個量測嘅，呢個我知係咩啦，唔使得各位講啦。跟住仲有呢個，我都唔係好知係咩，應該係捲完跟住擠入去，跟住整好咗再黐啦，係應該係啦。跟住仲有呢個，睇下先。贈品係送俾我，即係贈品。我知呢個係咩嚟嘅，因為我都有用過。就係呢支咯，就係鐵嘅，跟住出面包咗一支嘢就可以整。哎呀，我原來冇影到㗎，呢個我整㗎，幾靚嘅係喎。呢個都係我整，全部都我整嘅。呢支嘢係唔係呢支就唔係我整㗎啦。跟住呢度就係鐵㗎啦，包咗一層嘢，可以做啲裝飾，即係花草嗰啲啦。咁聰明嘅嘢。咁多嘅紙，仲要係七彩嘅，我要鬧人啦！點解好似有啲唔同？係喎，佢有分㗎，呢個係薄啲㗎，呢個好，跟住呢個中等，呢個係最粗嘅，即係啱先呢嚿咁粗。有分㗎，原來都好啲嘅。我遲啲我要拍一啲咧掉嘢嘅片。仲有呢個，我呢個老師有啊，量度㗎，可以量佢嗰個，即係有分幾多碼㗎啦。即係譬如你要整個疏圓卷，又有咩碼咩號碼。跟住放落去就得㗎啦，再黐。呢個係水滴卷啦、離心水滴卷啦、橢圓啦、半圓啦、正方形啦、三角形啊、菱形啊嗰啲都得嘅，好簡單。呢個呢，我老師有咯，我見過，所以我知係咩。哇！顯示專用定位坐標，我未開，有啲唔捨得開添。好啦，為咗拍片，算啦，唔得閒開呢個，開呢個。我想開好耐㗎啦，大家可以睇到。哎呀，我拎近啲，係你自己整啲圓圈，跟住放入去。好 ，what？ 我想睇下下面嗰啲咯，睇下下面仲有介紹，因為我好想睇下。拆開。我就嚟要結尾啦，我哋要快啲啦。哇，仲有一個雀仔嘅，哇，都係雀仔，有冇搞錯？哇，呢個虐待啊！啱先前面嗰幅係完全一模一樣，我唔想整呢個。咩嚟㗎？咁核突㗎！黐線！我原來攞漏咗一張，仲有一張馬騮啦，鳳凰啦，跟住同埋兩張一樣嘅雀啦，就冇啦。好啦，我哋已經開封完所有嘢啦。哎呀，個包裝袋係啦，喺呢度。我突然間有啲後悔，做咩我要叫我阿姨買呢盒嘢。我淨係叫佢同我買筆同埋托板，仲有一啲少量嘅紙，結果佢就買晒成套。雖然我好開心，但係我要點樣先用得完啊？好啦，咁我哋都已經空啦，陣間自己執翻啦。好，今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咧，就可以下面點咧，想持續追蹤我動態可以喺下面點訂閱。因為我咧又冇得上字幕啦，加上我本人又係懶人一個，所以咧我就冇字幕上，除非我得閒。呢條手繩係做龍輕夾，呢個花球可能會送啦。拜拜。